任食現切新鮮嘅5棟牛肉啊，仲有生蠔、手打牛肉丸同埋蝦丸。呢一餐自助火鍋呢，係主打任食牛肉啦、生蠔同埋榴蓮啊，食材都係非常之新鮮啊！仲有好豐富嘅圍餐啊！呢一餐係叉燒加呢一個土窯雞燕啊，仲有呢豪門海鮮宴啊！大家好啊！今次呢，我哋就參加咗旅遊360嘅一個珠海美食2天團。咁價錢呢，平日就係299，咁5同6呢，就係369嘅。咁行程呢，就會去斗門嘅接霞莊啊。咁我哋就會喺接霞莊入邊食午飯嘅。食完晏晝飯呢，就會去香洲區嘅博物館啊。咁喺博物館嘅對面呢，就有一座珠海嘅地標叫做日月貝啊。最後呢，就會去都係喺香洲區嘅圓明新苑啊！今次呢一團呢，除咗有美食之外呢，行程係非常之輕鬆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繼續睇落去啦。喺影片開始之前呢，歡迎大家訂閱、讚好、留言同埋分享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啊！今團呢，就8點半喺羅湖，9點半喺深圳灣集合啊！咁我哋就揀咗喺深圳灣集合。點完名之後呢，每人有一張導遊嘅資料同埋座位表啊，齊人啊！咁我哋呢，就跟住導遊出發啦。導遊呢，就帶我哋去停車場上旅遊巴。平時呢，我哋要行到去呢個天橋最尾嗰度呢，嗰個停車場噶。咁因為今次就嗰個停車場就 full 咗啦，咁所以旅遊巴就停喺中間呢一個位置。咁我哋就唔需要行咁遠啦。呢架19號車啊，就係我哋嘅旅遊巴啦。9點10個字開車啊！咁導遊呢，循例都要講返呢2日嘅行程俾大家聽啊。今次去珠海呢，係經深中通道啊。咁呢條深中通道呢，由開通到而家都已經大半年時間啦。如果經常有參加旅行團嘅朋友呢，相信大部分來回過呢一條深中通道都好多次啊。但係我哋嘅導遊呢，都做足晒功課啊，全程都講咗好多有關深中通道嘅資訊俾我哋聽啊。其實呢，我哋轉個頭都可能唔記得晒佢講嘅嘢啊，但係我都好欣賞佢嘅專業態度啊。10點35分啊，到咗火炬服務區呢，就俾大家去一去洗手間嘅。大約12點鐘左右呢，就到咗斗門嘅接霞莊啊。咁我哋呢，就會喺呢一度呢食午飯先嘅。咁我哋今日食飯嘅餐廳呢，叫做古法明爐啊。咁我哋落咗車之後呢，都要行一小段路先到我哋食飯嘅地方啊。大約5分鐘左右呢，就行到嚟呢一個接霞莊嘅牌坊啊。睇返啲資料呢，接霞莊又叫做趙家莊啊。咁係呢，宋太祖趙匡胤嘅胞弟趙匡美嘅後裔所建成嘅一條村莊啊。咁呢條村莊呢，就喺清朝嘅嘉慶初年建成嘅，距離而家都有200幾年嘅歷史啊。咁因為呢條村莊呢，係位於珠海嘅霞山嘅山腳啊，咁經常呢，都有霞霧呢環繞住呢個樹林。咁接霞莊呢一個名呢，就係咁樣得嚟嘅。咁我哋沿途呢，見到嗰啲建築物呢，都係傳統嘅廣州西關模式啊。咁我哋呢，大約行咗10分鐘左右啊，就到咗我哋食飯嘅呢一間餐廳啊。咁喺門口呢度見到呢啲細張啲嘅台呢，係俾散客坐嘅，而我哋旅行團嗰啲大台呢，就要行去入邊啊。
我哋呢一團呢係有2車人啊，咁每一車大約係30零個人啦，咁就分咗6圍台嘅。咁導遊呢喺車上面呢都已經幫我哋分好晒台噶啦。咁大家嚟到呢就揾返自己張台啦。大家坐低咗之後呢，拆咗啲碗筷，好快就上菜啦。第一個餸係豆腐卜啊，跟住係豆角茄子、枸杞湯同埋呢度嘅招牌叉燒啊，半肥瘦嘅叉燒，顏色夠靚啊，淨係睇個樣都知道好食啊。炒通菜啊，跟住呢個係枝竹炆鴨啊。再嚟呢一個係土窯雞，即係泥煨雞啊。雞肉呢係又香又嫩滑啊。炆蓮藕、苦瓜炒牛肉，同埋蒸魚啊。我哋12點2個字坐低食飯呢，12點半就已經食完飯啦。咁導遊呢就約我哋1點8個字呢，就喺返我哋頭先落車嘅地方集合啊。咁即係我哋呢，大約有1個鐘頭嘅時間呢，喺呢一個接霞莊度逗留。呢度除咗有古屋之外呢，周圍都好多花草樹木啊，環境係非常之優美啊。喺村裏面呢，亦都有一條石板路呢，係貫穿晒成個村莊噶，同埋呢4面都有河流圍繞住啊。除咗山水田園風光呢，亦都結合咗嶺南文化啦、僑鄉文化等呢啲元素呢，去優化呢個村莊嘅。加上淨化河水啦、綠化環境，咁就成為一個旅遊景點啊。咁頭先都有講到啦，加入咗唔同嘅文化元素呢，去活化呢個村莊啊。咁呢啲嘅古舊嘅村屋呢，就成為咗一間間嘅小店啊，有賣一啲嘅手信啦、特產啦，同埋小食啊。行下行下呢，我哋就行返嚟我哋頭先食飯嘅餐廳啊。咁行前少少呢，見到呢度有一間呢都係可以坐低食飯嘅餐廳啊。咁啊叫做莊外桃源啊。咁我哋而家呢，就沿返我哋入嚟嗰時嗰條路呢，就行返出去啊。只身歡喜不伸手啊，偷得浮生半日閒。得閒飲茶，及時行樂。呢幾句呢，就啱晒我嘅心境啊。咁我哋頭先入嚟嘅時候呢，因為都趕住去食飯啊，所以都冇細心咁欣賞呢度周圍嘅環境啊。咁就趁而家呢，就仲有少少時間啦。咁我哋就一邊行返出去呢，咁就一邊欣賞下呢度嘅優美嘅環境先啦。但係呢，如果真係想逐間小店咁樣睇下佢哋係賣啲乜嘢呢，咁真係唔係幾夠時間啊。如果呢，有啲朋友係自己過嚟珠海玩呢，我覺得呢一個景點呢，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好快脆呢，我哋就行到嚟差唔多門口嗰個位置啊。咁門口呢一度呢，見到有一間叫做御霞苑啊，原來都係一間食肆嚟㗎。呢一度嘅環境呢，真係好舒服啊！好快脆呢，我哋就行返出嚟牌坊呢個位置啦。喺門口呢，見到有個婆婆賣香蕉啊，咁我哋就買咗6條呢，就4蚊啊。
3點鐘嚟到珠海博物館啊！咁導遊呢就約我哋4點鐘喺門口集合啊！呢個博物館呢，當然係以珠海為主題啦。了解返珠海當地嘅歷史文化同埋一啲嘅文物展覽嘅。珠海斗門呢係位於珠江三角洲嘅西南面啊，咁係全國著名嘅水鄉啦，咁所以亦都係水上人聚居嘅一個地方啊。水上人呢又叫做疍家人啊。咁呢個展館呢都有展示一啲疍家人嘅文化習俗啦，同埋一啲嘅婚嫁禮儀嘅。頭先我哋嚟嘅時候呢，見到博物館對面有一個好大嘅沙灘啊。咁我哋喺博物館兜咗一個圈之後呢，就出返去啦。咁我哋一陣間呢就會去珠海嘅地標日月貝啊。咁日月貝呢，其實就係珠海嘅歌劇院嚟㗎，係由一個小貝殼同埋一個大貝殼組成嘅。咁喺呢一個位置呢，都可以望到過去啊，5分鐘嘅車程啊。日月貝呢係屹立喺島上面啊，咁四面環海啦。咁喺呢一個日月貝嘅周圍呢，係起咗呢一個流線型嘅大商場啊，呢度呢非常之多嘅食肆啊。兩個貝殼造型嘅建築物呢，就構成咗珠海大劇院啊。咁大貝殼呢就有1550個座位，小貝殼呢就有550個座位嘅。兩座貝殼造型獨特啊，同埋呢佢係起喺海邊啦，同大海係互相呼應，非常之具有呢個藝術嘅美感啊。所以都吸引咗好多人嚟呢一度打卡啊！因為呢近海邊啊，同埋呢今日呢就翻風啦，所以大家都聽到啲風聲好犀利啊！同埋呢，因為今日天氣都降咗溫啊，咁所以我哋呢都好快脆拍攝完呢，就嗱嗱聲行返去啲冇咁當風嘅位置啊！咁就行咗去另外嗰邊呢，都仲有好多食肆啊！我哋而家落一層樓呢，就去商場嗰邊行一行啊！見到前面呢一個門口係商場嘅入口啊！咁入到門口嘅左手邊呢，就見到一間好大間叫做唐城小記嘅手信店啊！見到大部分嘅零食手信呢，都係有得試食啊！咁商場入邊呢，都有其他唔同嘅食肆啊！我哋喺日月貝呢5點鐘上車啦，就5點半嚟到呢一間餐廳食晚飯啊！呢一間餐廳叫做1號漁村啊！
今晚嘅餐單食豪門海鮮宴啊！第一個餸係白灼蝦，呢個避風塘魚腩啊，大蔥炒雜菇啊，跟住呢個蓮藕啊，蒸呢個無骨鹹水魚啊，呢個墨魚餅啊，松茸菇雞湯啊，蒸帶子啊，再嚟蟲草蒸雞，最後呢就係金銀蒜蒸生蠔啊！咁就10個餸呢，有5個係海鮮啊！餐廳呢有2層啊，咁而家食飽飯呢，就周圍影下啲環境俾大家睇下。呢一間餐廳嘅環境都唔錯啊！咁我哋頭先食飯嘅位置呢，都好闊落啊，同埋佢門口呢，都有好多綠色嘅佈置啦，咁望落去都好舒服啊！食完飯6點半上車，7點2個字返到嚟酒店。呢一間叫做銀都柏家酒店啊。入到嚟酒店嘅大堂呢，見到個樓底係好高啊，同埋呢個環境都好闊落啊。而家呢，大家都係等緊導遊攞房啊。酒店都大間喎。攞咗時卡啦，咁而家呢，就返上房間啊。15樓151-2室啊。入門口左手邊係洗手間啊，咁我哋一陣間先再入去睇下。咁門口呢，有個行李架啦，咁再行前啲有張書枱同埋 iPad 椅啦，牆邊有部好細嘅電視啊，張床就喺轉右嘅位置啊。房間嘅格局係 L 字形啊，咁就比平時住開嗰啲酒店細間啊。呢一邊呢，就有個衣櫃啦，同埋茶水間啊。我哋入嚟廁所望下，馬桶就喺中間啦，一邊就係梳洗嘅地方啦。咁台面呢，就有啲梳洗嘅用品啦。咁轉過嚟呢一邊嘅淋浴間啦，咁佢係用浴簾㗎。咁呢就有個浴缸啦。咁成個廁所嘅設計呢，就好似啲住宅咁啊，同埋係比較細啊。咁就出返嚟睇返個衣櫃啦，咁就有個夾萬啊，同埋有風筒，有拖鞋咁樣咯。咁床邊呢，就有啲燈掣同埋 USB 插頭嘅。朝早7點半啊，咁就落去樓下餐廳食早餐啊。有炒蛋啦、茄汁豆、炒河粉。跟住係西蘭花，跟住係蒜蓉芥菜啊，呢個粟米粥啦，炒飯啊，跟住呢啲係包啦，跟住呢一邊係啲冷盤啦，有沙律啊、雜菜。腸仔同埋呢一個係炸饅頭啊，跟住皮蛋瘦肉粥啦、白粥、麥片粥同埋小米粥。另外一邊係粉麵檔啦，跟住隔離呢係有啲煎雞蛋啊，跟住呢一邊有各款嘅麵包啊。
最後有啲生果啦、番茄仔啦、西瓜同埋番石榴啊。早餐嘅款式種類就中規中矩啦，唔算太豐富，亦都唔算太差嘅。咁我又周圍影下呢間餐廳嘅環境俾大家睇下。酒店嘅附近啦，都有超市同埋一啲嘅商場啊，但係因為今日落雨，所以都冇落去行啊。咁導遊今朝咧係約咗我哋10點9集合噶，咁我哋食完早餐咧，時間都仲早啊，咁出邊又落緊雨啦，咁所以我哋就喺酒店嘅裏面咧周圍行下。咁喺酒店入邊咧有呢一間嘅叫做茶皇殿嘅粵式茶樓啊。10點9集合上車啊，咁就11點嚟到呢一個嘅圓明新苑。導遊咧只係俾咗1個鐘頭時間我哋啊，咁我哋要12點鐘咧就喺門口嗰度集合啊。咁今日咧都真係有啲凍啊，咁圓明新苑咧又係露天啦，咁所以咧導遊都話驚啲團友會凍親啊。咁所以咧就先至會俾咁少時間我哋啊。因為咧園區嘅範圍都比較大啊，所以咧如果有啲遊客咧唔想行嘅話咧，都可以坐呢一啲嘅車咧去遊覽成個園區噶。圓明新苑咧係珠海市石林山下嘅一個主題公園啊。咁佢係按照中國著名圓明園嘅部分景物啦，以1:1嘅比例建築而成啊。咁係成為咗珠海10景之一啊。垂簾聽政啊！喺呢度見到皇家園林同埋宮殿、嶺南古典庭院啦。仲有西洋藝術建築花園啊，咁就組成咗圓明新苑呢一個景點啊。呢啲咁靚嘅園林景色咧，真係需要啲時間去欣賞同埋感受啊。我哋咧出發嘅前一日咧，個氣溫咧都仲係29度啦，仲着緊短袖衫噶。點知咧到出發嗰一日咧，突然間降溫咧去到14、15度啊，跌咗10幾度啊。咁嚟到珠海咧，仲凍少少啊。我諗得返11、12度啦。咁我哋就着唔夠衫啊。所以咧，我哋都唔行太入啦，只係圍繞住門口附近嗰個位置咧，就兜個圈就算啦。咁原來咧喺園區咧，每日都有大大小小嘅表演噶，咁就吸引啲遊人欣賞啦。咁喺呢一度日頭就可以欣賞啲園林景色啦，咁夜晚咧就有光影啊、戲劇啊同埋一啲嘅舞蹈表演嘅。呢一度咧有成18個景點啊，真係行一日都行唔晒啊！加上咧係集合咗中華文化啦、西方文化、歷史、旅遊、經濟、飲食呢一啲嘅文化嘅。係華南地區唯一嘅一個皇家花園啊，亦都係而家中國嘅一個最大嘅清代文化公園啊！喺呢一度咧，真係好似穿越時空啊，返到去嗰個輝煌嘅皇家園林時代啊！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度係一個非常之值得大家花時間去欣賞同埋感受嘅一個地方啊！
咁喺門口咧有個地圖啊，咁成個園區咧中間係一個湖啊，咁四面咧就係俾一啲嘅園林景色啊、亭台樓閣啊，同埋一啲嘅宮廷建築包圍住嘅。12點半嚟到我哋食中午飯嘅地方啊，咁呢一餐呢，就係我哋今個行程嘅最後一餐啊，就係去食一個自助火鍋啊。咁餐廳名呢，就叫做藤原五洞牛肉火鍋啊，咁就喺商場嘅3樓啊。五洞牛肉呢度。安排好座位之後呢，第一時間就入廚房望下。咁呢一度呢，有手推車供應呢，係俾大家去攞自己鍾意食嘅食材㗎。咁呢，就可以一次過攞多少少啦，咁就唔使話逐碟逐碟咁樣去攞啊。咁呢間餐廳呢，佢係主打任食牛肉啦、生蠔同埋榴蓮嚟到做招來嘅。咁佢嘅榴蓮呢，係烤榴蓮啊，即係會用焗爐係焗熱咗嘅。咁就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啦。咁我呢，就麻麻地嘅。咁牛肉呢，同埋生蠔呢，就一定係比較好燒腦啊，因為呢，見到不停咁樣出牛肉啊，但係好快又冇晒啊。真係呢，切都切唔切啊！廚房呢，係有2個師傅係咁不停咁樣切啊。咁台面呢，仲有啲嘅手打牛丸同埋蝦丸啊，生蠔呢，都係洗唔切啊，好快俾人攞晒。咁喺雪櫃都有其他嘅食材嘅，蔬菜啊、粉麵啊、肉丸啊、餃子呢一啲啦，有各式各樣嘅飲品啦，仲有各款嘅雪條啊。咁我哋呢攞齊嘢就開餐啊！咁因為呢，我哋2個人啊，咁佢就冇2人台可以坐啦，咁就需要同人哋夾台啊。咁個鍋呢，就1人1邊啊。如果食火鍋呢，有多2個朋友一齊去就當然會好啲啦。咁今次夾台嗰2位團友都好好啊，佢哋都好落力咁樣去攞食材俾大家。咁今日呢，食得最多嘅牛肉啦、蝦丸啊、生蠔，仲有牛丸呢，係非常之新鮮啊！真係都未試過咁瘋狂食咁多啊！咁最後呢，我哋係食到2點鐘就回程啦。今日呢，天氣凍啊，咁食完火鍋之後呢，成個人都暖晒啊！商場2樓呢，有間超市啊，咁我哋呢，就出返嚟商場嘅門口呢，就上車回程啊！咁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啊！下條片再見啦，拜拜。